請勿討。請上行禮。請坐。勿討筆，家屬謝禮。請留步，請勿討。有客到。親友請上。請留步，請勿討。請留步，請勿討。勿討筆，家屬謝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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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坐。請上行禮。請勿討。請上行禮。勿討筆，家屬謝。有客到，勿討。
請上行禮，親友請上。佛土筆，家屬謝禮。請佛土。阿禮請上。翁瑞晶牧師安息禮拜現在開始，我哋一同起立。11章第25節咁樣記載，耶穌說：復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雖然死了，也必復活。今日雖然我哋係嚟送別我哋敬愛嘅翁瑞晶牧師，但係我哋仍然喺呢個時間對呢一位創造生命嘅神獻上我哋嘅感恩，感謝神對牧師對我哋每一位嘅救贖同埋帶領。我請所有嘅來賓，我哋一齊站立。感謝神是我救贖主，感謝神。感謝神，凄涼周記。
盼望之路，你爱的手，指引我走这人生路。你是我的主。跟住我哋恭請中華聖安傳道會慈雲山聖安堂女傳道林慧娟姑娘為翁牧師在世嘅家人同埋今日嘅安息禮拜嚟到禱告。我哋將時間交俾林姑娘。你同心祈禱，聖父、聖子、聖靈，三一嘅上帝，你知道我哋每一個站立喺你面前嘅，都帶住好唔捨得嘅心情嚟到呢個地方，為着你所寶貴嘅僕人，我哋所敬愛嘅翁瑞貞牧師舉行呢個安息禮拜。慈愛的手時時拉着你的手，沒有任何理由不去走腳下的路。高薪厚職嘅前途，定義走上一條一生侍奉上帝、服侍別人嘅路。主啊，你忠心嘅僕人翁牧師喺中華石安傳道會36年嚟，都以你嘅慈愛，以你嘅話語，用心盡力服侍咗我哋呢一代。而佢要專心靜候上帝你將佢接回，並等候喺上帝你嘅懷中完全嘅安睡。而翁牧師呢個舉動，正默默咁話俾我哋知，地上嘅告別只係一個暫時嘅離別，將來必有一日，每一個相信耶穌基督嘅人都會喺天家重聚，得享永生嘅福樂。而呢個正正係每一個信徒榮耀盼望嘅所在。我哋將整個安息禮拜恭敬交託喺你施恩嘅手中，願你親自臨在，親自引導，又願你三一嘅聖名得着一切嘅榮耀與稱頌。以上嘅禱告，乃奉我主耶穌基督嘅聖名祈求。請坐。翁牧師用咗佢一生嘅時間以及心血喺石安堂裏邊嚟到牧養一眾嘅弟兄姊妹，有好多翁牧師屬靈嘅兒女今日都喺在座嘅當中。跟住落嚟有兩位翁牧師大大嘅屬靈嘅女兒喺度要誦讀3段嘅經文，呢3段嘅經文亦都係翁牧師生前嘅心聲。第一段係喺《傳道書》嘅第3章1至到11節，第二段係詩篇嘅23篇，以及腓立比書3章13至到14節。我哋恭請李慧琴姊妹同埋鄭海倫姊妹。程序嘅內容有印上，請聽我讀出。凡事都有定期，天下萬物都有定時，生有時，死有時。栽種有時，拔出所栽種的也有時；殺戮有時，醫治有時；拆毀有時，建造有時；哭有時，笑有時；哀慟有時，跳舞有時；拋擲石頭有時，堆聚石頭有時；懷抱有時，不懷抱有時；尋找有時，失落有時；保守有時，捨棄有時；撕裂有時，縫補有時，寂默有時，言語有時，喜愛有時，恨惡有時，爭戰有時，和好有時。這樣看來，作事的人在他的勞碌上有什麼益處呢？我見神叫世人勞苦，使他們在其中受經練。神造萬物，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又將永生安置在世人心裏。然而，神從始至終的作為，人不能參透。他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臥在青草地上，令我在可安歇的水邊。他使我的靈魂甦醒，為自己的名引導我走義路。
我雖然行過死蔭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為你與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在我敵人面前，你為我擺設筵席，你用油膏了我的頭，使我的福杯滿溢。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愛隨着我且要住在耶和華的殿中，直到永遠。第3段嘅經文係：弟兄們，我不是以為自己已經得着了，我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記背後，努力面前的，向着標竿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穌裏從上面召我來得的獎賞。3節嘅聖經係讀畢，願神賜福佢嘅話。神在基督耶穌裏從上面召我來得的獎賞。呢一句聖經亦都係牧師在世嘅時候嘅吩咐。點解今日冇安排到出市？因為呢一句聖經去帶領住佢學習一個功課，忘記背後，努力面前。我相信亦都係牧師俾我哋每一個人嘅一個吩咐。跟住落嚟有獻詩嘅時間。今日有2群嘅弟兄姊妹喺當中嚟到獻詩，分別有石安嘅詩班嚟到獻上當我清楚得着確據。另外仲有石安一班嘅小朋友，佢哋嚟到獻上天堂是個快樂處。將時間交俾石安詩班。跟住落嚟有翁牧師一位20年嘅老朋友喺我哋當中，嚟到去分享一啲安慰嘅説話。我哋有請中華聖安傳道會慈雲山聖安堂郭燕葵牧師為我哋嚟到去講幾句安慰嘅説話。請郭牧師。安息禮拜喺大約1年前，
因為我哋係同工嘅關係，稍為更有機會去多見咗牧師。大約喺1年前，就係舊年嘅3月前後，佢就同我講，佢話叫我要預備同佢做安息禮拜。嗰時我聽咗之後，雖然嗰時佢嘅身體係稍為開始弱，但係好似早咗少少，所以嗰時同佢講完之後，聽佢講完呢句説話之後咧，個心喺度好沉。後尾睇到主嘅恩待，一路即係都係雖然係身體弱，但係好慢。個心都係為佢感謝，但係睇到諗唔到就喺3月6號佢就離開咗我哋，已經印在喺程序表嘅1、2起。我這作長老，作基督受苦的見證，同享後來所要顯現之榮耀的，願你們中間與我同作長老的人，務要牧養在你們中間神的群羊，按着神旨意照管他們，不是出於勉強，乃是出於甘心；也不是因為貪財，乃是出於樂意；也不是人際所託付你們的，乃是作群羊的榜樣。到了牧者顯現嘅時候，你們必得溫樂水浸的榮耀冠冕。睇到佢經常嘅去照顧佢嘅羊仔，特別係喺一啲嘅錢財方面，佢時時都係照顧。特別我哋啱我哋個區域唔係一個好富有嘅區域，有時弟兄姊妹成長嘅時候都係生活稍為欠缺。我哋睇到啲牧師好多照顧，偶然有機會我哋做咗佢嘅使者，代表佢係將一啲嘅心意攞俾需要嘅肢體。我哋睇到佢喺個牧養上，佢係做到佢嘅責任，佢係甘心去學。或者大家都聽過，佢有一段聖經係好喜歡，嗰段聖經就係《使徒行傳》20章32節，佢話：如今我把你們交託神和他恩惠的道，這道能建立你們，叫你們和一切成聖嘅人同得着基業。佢好注意嗰個道，佢話道可以叫人成聖，所以佢好強調講道。我哋知道佢嘅講道係落咗好多嘅功夫，好多時話俾我哋聽。等我有機會再問佢多啲，或者係同識嘅人喎。翁牧師預備講道係3更半夜，預備得好夜，差唔多佢有時候係到通宵，又稍為休息晏少少，佢又上班。佢呢個道，佢按喺佢嘅牧養入邊，我相信每一個弟兄姊妹得到幫助嘅係透過聖經嘅話語。喺我喺70年代尾讀神學嘅時候，學院就叫我哋要去參觀翁牧師嘅教會，因為喺當時嚟講，呢個嘅佈道法喺當時嘅教會圈嚟講係相當嘅新穎，因為佢係有一啲嘅青少年活動，然後翁牧師就可能透過打乒乓波就同人建立關係佈道，亦都透過班級休息嘅時候去佈道，或者係開好多嘅佈道會，包括咗做話劇嘅，包括咗唔同嘅類型或者家長會等等。總之就係將呢個佈道嘅熱誠係一路咁樣嘅散發。所以我哋知道喺石安嘅弟兄姊妹聽咗好多翁牧師嘅佈道信息，但我哋夠膽講，偏偏都係好精彩。有一次嘅聖誕夜，我哋教會係舉辦佈道信息嘅聖誕夜，聽到翁牧師講，我已經係一個同工，信咗主好多年，但我哋都坐喺度聽。當我聽完嗰篇佈道嘅信息，我話：如果我係未信主咧，我即刻要舉手。嗰種嘅，佢話俾我聽，佢有個兒歌係未信耶穌，佢曾經係送咗好多關於福音嘅單張、福音嘅 VCD 等等寄過去加拿大，佢嘅兒歌係仲冇興趣去接受。佢喺佢嘅人生嚟講，佢覺得呢一樣嘢係佢掛念，因為知道呢個福音咁好，所以我哋可以話，如果我哋要為翁牧師做好微小嘅事，請你更多嘅係回去喺你嘅禱告時間，為翁牧師嘅兒歌去祈禱，或者從前後，佢已經嘅身體係更加嘅虛弱。其實我哋係一路擔心，喺09年嘅時候，我哋擔心過唔過到咧？主
主保守佢過咗。喺1月之後，我哋又擔心可唔可以過埋個中國年呢？主亦都恩待佢，讓我哋過到呢個中國年。我哋話主係一定要恩待呢個僕人，因為喺當時嚟講，我哋知道2月25號到28號佢嘅開荒嘅老友安柏素牧師瑞典嘅宣教士會經過香港，因為其他姊妹堂嘅邀請會經過香港，我哋都安排咗一個嘅小聚會同佢見面食餐飯。我哋嘅目的就係話求主幫助邱牧師可以喺佢地上嘅時候見佢合作40多年嘅伙伴，主亦都恩待佢，讓喺2月25或者26號嗰日咧，我哋就去邱牧師屋企，安牧師係親自同佢有交談，親自同佢有説話，以至佢喺地上可以探咗，可以見過佢嘅老友。去到嗱聲，本來我都同團契啲人食緊飯，嗱聲就去到醫院，個心係好喘不安，但係又唔知做乜嘢，唔可以做到嘢。但我哋睇到神有恩待，因為喺嗰個時間咧，其他弟兄姊妹知道邱牧師佢咁危急之後，亦都紛紛係發電俾佢熟悉嘅弟兄姊妹，而神亦都冇喺嗰2個鐘頭之後收翻佢生命，直至到幾多咧？直至到係凌晨3點40分，邱牧師先離開我哋。喺嗰段嘅期間，喺11點1喺人數上係嚟咗超過100人去探望佢，而喺11點嘅時候，邱牧師就同邱錫恩講，佢話佢知道佢要返天家啦，再見啦咁嘅説話。結果喺3點40分凌晨，佢就離開咗我哋。我哋睇到主恩待一個僕人，唔單止第日會俾佢獎賞，喺地上佢所作嘅事都有神嘅恩典，顯出神去恩待呢個僕人，因為呢個僕人願意將佢嘅一生交託俾主。喺呢一個時刻，我亦都將佢最高嘅事講俾大家聽，讓大家遵從佢嘅心意，愛神、愛聖經、愛報道。我相信佢係會滿意嘅。我哋仍然站立，我哋恭請郭耀培牧師為我哋祝福。我哋一齊站立受祝福。願主耶穌基督因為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請認。
賓、各位親友、各位主內弟兄嘅姊妹平安。喺呢度咧，代表我哋一家人去講一啲感謝嘅説話。由爸爸05年開始發病，直到佢返到天家，甚至直到而家大家能夠聚首喺呢一度一齊去紀念爸爸，當中幫過我哋一家人嘅親友、弟兄姊妹多不勝數。所以其實我哋唯一要感謝嘅就係我哋喺天上面嘅父神主耶穌基督。主藉住各位親友同埋弟兄姊妹嘅手，響過去嘅一段日子帶俾我哋一家人有好豐富嘅祝福同埋安慰，成為我哋身邊嘅天使。而主佢自己早響40年前就已經親自賜下佢嘅恩典。感謝神，因為你爸爸佢蒙召做你嘅僕人，奉獻佢嘅一生為主你使用。響過去40年，影響咗好多人嘅生命，甚至佢哋下一代嘅生命。感謝神，因為你冇淨係賜下安逸嘅生活俾過我哋，你亦容許苦難喺我身上邊發生，好叫我哋唔好喺安逸嘅日子裏邊去忘記你，要叫我哋喺苦難當中仍然去依靠主你，榮耀你。感謝神，因為你帶俾我哋盼望。我哋知道爸爸同埋好多我哋主裏邊嘅親友已經響主你為我哋預備嘅地方，而呢個地方必定係快樂無比嘅。將來我哋相信主你嘅人都要再次響個地方嚟到去相聚，永不分離。阿門。牧師嘅家屬有啲嘅事情嚟到去報告。咁大家頭先嚟嘅時候，應該都會收到一份翁牧師嘅紀念集，咁同埋咧一張咧嘅DVD 嗰個咧裏邊係收錄咗翁牧師佢臨退休最後一次嘅講道，喺新聞堂嘅講道嘅一個嘅聲帶，同埋喺當中亦都有翁牧師一啲嘅照片。咁相信大家都已經收妥咗。咁如果你係冇收到嘅話，咁一陣離開嘅時候，可以喺超度嘅地方嚟到去領取。咁如果你知道一啲認識翁牧師嘅弟兄姊妹或者朋友，佢今日因為事務嘅緣故唔能夠嚟嘅，咁你又好想將呢一份嘅紀念集同埋呢一個嘅 DVD 去送俾佢做一個留念嘅話，咁喺間你離開嘅時候，亦都可以去超度嘅地方，去同我哋嘅招待人員講你所需要嘅數量。另外火葬嘅禮拜咧，將會安排喺3月23號，即係下個禮拜2上晝嘅時間。咁如果要嚟到去參加火葬禮拜嘅親友、主內嘅弟兄姊妹同道，咁你哋只需要上晝嗰日嘅上晝9點半鐘，13號上晝9點半鐘喺世界殯儀館我右手邊最遠嗰個地方嘅門口嗰度集合就可以㗎啦。屆時家屬佢哋會安排旅遊車車大家去江連臣角火葬場嗰度參加嗰個嘅火葬禮拜。喺一間瞻仰遺容嘅室裏邊，我哋都有一個獻花嘅安排。咁一間你出到嚟嘅，依照本館嘅員工帶領上前瞻仰遺容。跟住呢度行。
恭請研究嘅金世昌弟兄、陸永熙弟兄、陳卓林弟兄、顏宗儀弟兄、關德文弟兄、翁耀光弟兄。嗰支旗點樣啊？喂，阿黃。